弟姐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什麼都講咧，乜都噏咧。Top 3咧就嚟到呢一間喺南加州係私人企業嘅餐館佢冇上市嘅，只不過就係想試試下。呢個係佢哋個 logo。咁佢哋有個口號咧，個 Delicious is in the details， 呢啲係佢哋口號。呢個係另外一個佢哋個室內餐館嘅入邊個佈景。我叫咗份咧三文治嘅雞三文治，睇下幾好食。呢個係三文魚飯，一碗嘅。呢啲係個佈景，入邊一個佈景之一，都係啊！呢個十分之可愛。呢度咧就係喺佢哋嘅洗手間嗰度啦。嗰個心形咧又係用佢哋個 logo 嘅。我點咗餐之後咧，就俾呢個餐牌我。個號數係37號。佢呢間嘢咧叫做Urban Cafe。個菜單就十分之簡單。好啦，係咁樣咯。得20幾味啫，啲唔係獨沽一味。大家有機會嚟試下啦。三文治十分之唔錯，三文魚咧就更加十分之新鮮。好啦，將來有吃喝玩樂咧，再同大家介紹啦。祝各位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拜拜。